周一长谈，我哋翻嚟继续讲港台两地嘅学运所造成嘅何去何从嘅唔同嘅问题啦。我哋今日为大家请到嘅来宾咧，系香港城市大学嘅教授、应用社会学嘅教授梁君国先生。你好，多谢你继续同我哋倾呢个问题。嗱，你头先讲到英国。美國佢哋民主進程事實上係一個好慢嘅，咩係一個政治文化嘅改變，佢哋都經過甚至100年、200年嘅過程嚇。所以如果以呢個角度嚟講的話，事實上中華民國100年幾年，中華人民共和國60幾年，事實上呢個進程嚟講的話，都唔能夠話完全不盡人意，只不過喺呢個過程裏邊度嚇始終大家係唔滿足，大家係唔滿意，係始終覺得一個仍然係喺一種比較壓迫嘅環境裏邊度。你係點樣解釋呢個現象咧？民主嗰個進程咧係唔會我哋所想像嘅，第一咁順利，第二係可以急風暴雨可以做到。我哋主觀希望係想快嘅，呢個冇得傾嘅。但是那個文化那個模式是穩固到呢，是無論你是怎樣去推，它很可能會有反效果。在教育方面，我們教書的都其實是很希望學生去理解一些問題，但是剛才你所說環境的一個這樣的壓迫，他們覺得需要有個出路。咁呢個出路，佢認為我唔等得啊！我就要我喺令我呢一代裏邊要完成，問題就會發生喺呢度。我哋睇歷史，睇其他人民，係唔係個別嘅啊？佢有咁嘅模式出現啊！你可以打破。你睇印度，印度一個這個民主國家，但係佢。90%的人只能夠掌握可能10%的財產，然後調翻轉呢個咁樣嘅情況，個民主個代價會好大，相當大。咁我哋睇到嗰、那個文化政治文化個模式，如果係咁，歷史唔會突變嘅，歷史唔會突變。有突變嘅話，可能會產生一個革命。你睇到中國。形式上可能會突變，但係實質上係佢腦海當中換咗個 title 行為一樣。嗱，好簡單，香港或者台灣我諗都係嘅，就係嗰個學生會嘅組織。如果話要全體呢一個學生要選出一個幹事會咧，我諗好多流曬會嘅。嗯，咁一個。可能10,000、20,000到30,000嘅人嘅社會都全部成年人啦，都難以一人一票去選出一個幹事會，點可能喺一個成個個社會甚至國家裏邊，由十幾億人到幾百萬人、幾千萬人，你係可以咁樣做到咧？可以做到，而家總這個台灣咪可以做到，但總有個波折。咁我唔係話唔好做啦，咁啊唔係，而係就話我哋預期會有呢啲咁嘅所謂陣痛，呢陣痛我哋唔知幾耐啊，英美會咁耐啊，我哋希望我哋中國唔需要咁耐，但唔需要咁耐當中都唔會話快到咧，就你係10年可以全部搞掂。好簡單，我哋睇翻我哋自己中國人嘅社會，父權社會。父母的權威，我們怎樣去使到子女是有應有，如果我過了18歲，我家庭是可以有這個怎麼說，有話事權的，買個車，買個彩電，可不可以投票？一家人如果有三個仔女，三個仔女就3票，父母輸了可能。我得啊。
你喺屋企嘅書，你可以有投票權，咁你就冇納税就唔可以有參政權。呢個係我民主政治嘅好基本嘅思想。咁你細路，你如果你滿咗十八歲，你覺得你可以屋企嘅事情可以話事的話，咁你出嚟賺錢交屋租咯。咁所以呢個政治文化，佢個模式係好強啊。咁我唔介意，即係話而家聽日有民主，完全冇問題嘅啊。咁但係你睇到美國總統嘅選舉。都是間接選舉，台灣已經超越了佢哋，係嘛？咁香港而家講緊特首要普選，啊，要仲要快過美國。咁當然我主觀希望是上的，咁當然呢一個中國的政治因素太大，佢就係唔俾你做住先。嗱，你講到呢句的話，我就話。我哋雖然你一開始嘅時候有點到一點，就係我一開始破題，亦都係台灣嘅太陽花同香港嘅佔中學生運動嘅一個比較。雖然我知道成個環境係唔同嘅，但係你覺得喺今日而家過咗咁耐啦以後，你會唔會覺得香港嘅學生佔中運動嚇佢哋所付出嘅代價，似乎大於？他們所得到社會整個社會所得到的進步的進程，長遠來說我覺得不是的，即是香港的民主政治，即是可能是幾十年後或者十年後，他們現在所做的是有他們那個位置，當然即是講的代價就很難去量度，就說就算十年後香港有全部民主了，咁呢班人所受嘅係咪應得咧？或者即係個價值係咪等值咧？即等於1919年嘅五四運動，嗰班學生即係出嚟去抗拒當權派。好啦，係近七八十年啊，近百年添啊。咁呢一百年，我哋睇翻轉頭，如果中國大陸、台灣、香港。澳門全部統一了又很民主的一人一票的，那我覺得1919年的五四運動的學生他的血是沒有白流。好，我們都期望我現在回去一些比較現實一點的問題，也都我們很好奇的問題，不是我們是我很好奇，在香港學生佔中的那段過程當中，學生罷課也都不去上堂，你們做老師和學生之間的一個互動是怎樣的？他們會不會來跟你們談？你們當初有沒有阻止他們或者是鼓勵他們？你們是怎樣去處理這個局面？我們會是即是跟他們談的，會說出，你談的時候是鼓勵多還是阻止多？是說出那個所謂 pros and cons， 即是說即是結果，如果你這樣做會是怎樣，他要自己承擔他自己的後果，這個最重要。我們不會阻止年輕人去追求民主的，我們會阻止的，只不過你不要第一犧牲了自己先，第二即係你唔好咧，就造成一啲傷害他人嘅嘢。咁當然咧，你睇到而家嘅學生尤其而家香港嘅半導派啦，即係佢在所不惜嘅，勇武戰士，即係佢在所不惜咧，佢要違規違法，甚至有傷人，甚至有死人啊！呢個好熟悉嘅口號嘅，造反有理。即係呢個文革嘅咁樣，咁即係話佢當佢一個理念性太高嘅時候咧，佢會認為任何嘢都可以犧牲。即係如果我哋做老師咧，只能夠就話我解釋，即係呢個咁嘅行動，你會有咩嘅結果啊？咁最後係佢哋決定，因為你唔可以鎖住佢，你唔好去我反對你啊！你唔能夠罷課啊！即係踢你出去，我哋唔會咁做。咁已經係個成年人，甚至已經係做一個大學生，你自己有一個所謂分析嘅能力，我哋只能夠去咁樣去解釋咗呢個咁樣嘅做法會係有咩嘅後果。好，咁我哋再繼續往前再去睇啦。你覺得呢個學生運動會再爆發咩？
有個社會條件有冇改善？會唔會仍然係一個定時炸彈？嗱，我就覺得當權者咧，你就算美國、英國，英國嘅首相、美國總統，佢都想佢嘅權力無限大。嗯，任何國家都係一樣。人民係要去點限制嘅政府？咁成熟嘅民主國家就用法制去限制。不成熟的民主的社會或者國家，他就需要所有公民抗命，他們到最後你的法已經是限制了我不可以得到我自己的東西，而這件事是正義公義的時候，我就只能夠用公民抗命去做。公民抗命沒有問題的，即你甘地不合作運動他都預了坐監，曼德拉坐了20多年，即這個沒有問題的，但你不能夠說 我推到別人、即使到別人 有很大的損失，然後自己又沒事，我覺得都說不通的。當然人是理性的，我當然不想自己坐監但是我這個就是年輕人或者每個人 所要衡量一個 你做這個行動你有什麼後果，你自己要計算在內。如果你計算，你覺得這個沒問題，我完全覺得沒問題，坐監就坐監，死就死，如果不是會有烈士，不會有人坐監，但是、在這個過程當中，即是剛才你問這個問題，就是說、香港、台灣也好，其實有這班人是有需要，因為如果不是的時候，當權派會更加離譜。佢會，你就算美國嚟講，英國嚟講，你冇呢一個所謂公民社會嘅湧現咧，政府嘅權力係越嚟越擴大添。好，我哋時間差唔多，我最後嘅一個問題，亦都比較敏感啲嘅問題。中文我頭先一路諗啦，我要用英文講嘅就係、是，你覺得香港嘅政府 have they learned anything from that？有沒有進步了？有沒有因為上一次的佔中而你覺得有所改善，是一個樂觀的看法還是悲觀的看法？比較樂觀的，因為如果沒有佔中，這個特區政府可能的權力更加無限去、放大。可不可以舉個例子、因為就是佔中之後他們會比較自限一些，自制一些，立法會一樣而已，他用這個所謂、拉布的形式、你使到政府出來的法案要比較謹慎一點、你不要趕快臨臨弄出來，弄出來之後呢就、好像我過緊你樣，這些這樣的無論拉布和這些這樣佔中的行動呢，是使到這個政府是出台將來出台的這個政策呢會較為謹慎。當然我們香港還有一個最大的因素是中國因素，中國的因素呢、特區政府是受到很大的壓力，即下低他這樣用上高又這樣壓、但如果沒有這些這樣的、情況出現的時候呢，我相信政府通常會為惡，因為他的權力是這個 John Acton 都講過，就話絕對嘅絕對嘅權力就係絕對嘅腐敗啊！咁即係你必然會係導致會咁樣。所以基本上你係審慎嘅樂觀。可以咁講。周日長談，我哋今日到呢處為止。今日我哋傾嘅問題事實上係冇答案嘅，但係咧隨住我哋一路咁不斷嘅檢討，亦都可以表達出我哋有一定嘅期待。我哋大家繼續期待，但是我們也繼續檢討。我是黎伯佳，BC Lee，下次再見。